活力大灣區，魅力新坦洲。我係主持人 Samuel， 歡迎收睇營圖策劃。我而家所在位置就喺坦洲嘅街景康城當中，亦都係成個坦洲之中啦，交樓質素咧，佢嘅品質咧最靚嘅一個樓盤啦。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咧係身後嘅呢兩座樓，呢一邊咧係16座，呢一邊咧係15座。喺9月24號作為一個新家推。好遺憾 ，Samuel 冇第一時間去拍到呢條片俾大家。咁但係咧，今日都要同大家介紹下身後嘅呢一個15座咧，佢會有特色嘅戶型，有兩個01同埋02。大家可以睇下而家呢條走廊嘅位置，再上去上邊，咁佢會有一個獨特嘅一個結構板嘅一個位置啊，係屬於贈送嘅面積，可以做到一間房咧南北對流雙露台俾到大家嘅，而且仲係全部贈送嘅。咁今次嘅一個戶型嚟講嘅話咧，106平方做3房，再送埋呢一個連廊結構嘅位置，講緊均價咧17000蚊。咁我哋嘅呢一邊咧會有複式單位，亦都係相當於躍層式嘅單位，總挑高去到5.746米。咁佢嘅一個價錢咧會比我哋嘅01有呢個結構板嘅呢一個位置咧會平翻500蚊左右。咁亦即係講緊均價16500左右啦。咁我而家咧就身處喺4期嘅園林當中，可以睇到嚇成個園林咧，佢嘅綠化啦，包括佢種嘅呢啲植被啦、樹木啦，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所以話咧，街景康城喺坦洲出名啊，交付品質第一啊，係真係有佢原因㗎。成個項目咧就分咗5期去開發，1、2、3期咧已經係收咗樓啦。咁我哋而家4期嘅話咧，預計喺2027年嘅6月份之前咧去收到樓嘅。咁同時咧，靚嘅產品咧，一定係值得等待㗎啦。咁呢個屋苑咧，亦都有業主樓巴車直達翻去香港嘅荃灣太子。樓下嘅所有嘅底鋪、商鋪咧，都已經係開晒。我哋嘅藥房啦、麥當勞啦，都已經有齊㗎啦。咁包括嘅話咧，我哋入翻嚟1樓嘅一個大堂呢個位置，佢嘅一啲品質，大家係真係肉眼都可以見到嘅。成個酒店級嘅一個大堂咁樣，採用咗我哋嘅一個玫瑰金啦，我哋呢啲鋁製板鋁製一個大門啦，加埋少少呢啲雲石去做埋呢個點綴，非常之氣派，非常之舒服。咁1樓咧同時亦都做咗我哋一個架空層呢啲飯會所咁樣嘅設計，可以平時翻嚟未有上到屋企或者親朋好友過嚟嘅時候咧，可以喺呢度作為一個短暫嘅一個休息。我哋而家咧就入翻嚟呢一個大堂，哇！真係做得相當之靚仔，上邊仲做埋呢個天花，而且咧係有空調嘅，大堂呢個空調係屬於我哋嘅一個中央嘅。OK， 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一齊上去睇睇呢兩個特色嘅單位，介紹俾大家。哇！電梯我都要講講，電梯真係好靚。sorry 啊，唔好意思。咁我哋你睇下成個電梯嘅呢啲質素交付嘅標準，咁我哋做埋呢個背景牆，全部都係我哋有木質嘅，咁再加埋有啲我哋嘅一個鋁製嘅一個鋼材喺度。好啦，我哋上去，我而家上到嚟我哋嘅15座6樓嘅實地示範單位，同大家去睇下呢兩個特色嘅戶型。今日要講嘅係01同埋02。咁首先睇翻我哋嘅02伙。咁呢一邊咧就係屬於呢個3房2廳2衛啦，但係咧佢屬於一個特色戶啊。可以睇到我哋咧106平方，佢喺度做到咧前後都有露台，可以形成南北對流嘅一個朝向啦。咁跟住咧入到嚟呢一邊咧會有一個結構嘅連板，咁約摸咧大概有30個方，係屬於全部贈送俾大家嘅。咁所以呢一個特色戶咧，今日要講嘅亦都係一個重點。首先一入戶門開始啦，就佢係106方，做到有子母門嘅一個搭配，有驚喜俾到大家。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咧，可以睇到咁佢係配備咗我哋嘅一個大金嘅一個風管機空調啦。咁同時咧，亦都係配備咗全屋嘅華為智能家居，有裝到呢一個控制嘅機俾到大家嘅。咁入翻嚟呢一個廚房嘅位置，佢呢一個106平方咧，同以往嘅105平方去對比咧，有睇過街景嘅話咧，大家都應該清楚。廚房一入嚟咧，正常佢會有翻個生活露台嘅。咁以前嘅105房，但係今次嘅話咧，佢係變成咗南北對流，真正雙露台。廚房 U 字型嘅廚房，呢個歐派嘅一個上下吊櫃，西門子嘅一個3件套，全部就係交付嘅標準，預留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咁入翻嚟咧，我哋就睇到係餐下一睇，哇！而家啲風咧
就咁佢兩個形成南北對流啦。你睇下呢個窗簾咧，佢喺度喐緊就知道啊！呢啲微風咧吹入嚟特別舒服嘅。咁我哋嘅而家嘅客廳開間咧係去到有3.8米左右嘅開間，計埋牆身啦。實際上咧，咁我哋有呢個3.5米左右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景觀嘅露台啦，非常之大。咁後期咧亦都可以考慮做風窗啦，或者唔封都 OK 嘅。望翻係我哋嘅一個4期園林中軸線嘅位置啦，呢個中心園林係非常之靚嘅。而家喺度仲做緊呢一個基礎。咁我哋對面嘅話咧就係3期啦。我哋放大一下少少，可以睇到3期樓下嘅一啲商鋪咧已經係開晒㗎啦。咁啊包括有藥房啦，仲有我哋嘅一啲正豐魚啊、麥當勞啊，都喺3期嘅樓下喺個轉角位嗰度嚇。OK，咁我哋咧就入翻嚟，我哋再整體睇下成個裝修嘅一啲佈局啦嚇。交樓嘅標準咧亦都非常之高卡士，咁背景牆咧亦都係做咗俾大家，咁啊值得一提咧。02平方佢交樓標準咧，佢係按照呢一個色澤去同大家去交付翻嘅嚇。咁因為色澤上邊咧就會有所唔同啦。咁上邊咧我哋嘅一啲無主燈啦、燈帶啦，以及咧我哋嘅一啲環保漆啦，同埋我哋呢啲 YKK 嘅呢一個門窗咧，隔音隔熱啦，亦都係全部做得交付嘅標準，會同其他樓盤咧相對會高翻好多。咁呢邊咧係生活嘅一個露台，咁佢咧會做翻我哋嘅呢一啲櫃啦，咁啊包括我哋嘅洗衣機啦，或者係上方嘅呢一啲鋁製材呢個鋁製材嘅一啲收納櫃，亦都係做咗俾大家。咁佢呢邊露台咧就係屬於朝南向，咁啊屬於南北對流嘅呢一個戶型。係啦，咁我哋入翻嚟呢一邊咧，第一間房啊，值得一講。首先就係我哋佳景康城今次嘅一啲新戶型咧，佢係可以所有嘅飄窗台咧都可以剝咗佢，即係拆咗啲飄窗，佢嘅實用率咧會更加高翻少少。咁呢邊原本係一個飄窗剝咗之後咧，交樓嘅時候咧，亦都係幫大家去剝咗㗎啦。呢邊咧就睇翻我哋一個園林位。咁我哋洗手間啦，同樣佢亦都有呢個非常高嘅一個交付嘅一個標準啦，可以睇到嚇。我哋呢啲咧鏡櫃啦，都係帶埋燈帶嘅，咁啊同埋咧漢斯格雅嘅一啲我哋嘅一啲衛浴啦，全部都係做好晒。成個品質嚟講嘅話咧，坦洲排第一。我哋呢一邊咧仲唔使你單獨去裝翻個窗簾啦，咁佢中間咧已經係內嵌咗呢一個百葉簾喺入邊啦。咁你其實可以一件咁樣咧去開關啦。私密性咧會比較強，咁佢呢一邊咧亦都係屬於我哋一個隔熱型嘅一個隔火嘅一個防火玻璃嚟嘅。嚟翻我哋嘅呢一間房，咁可以作為我哋嘅一個客房去使用啦，或者係兒童房啦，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咁同時咧，佢嘅飄窗位咧可以見到下，其實係真係幫大家剝咗嘅，咁佢會更加利用到呢個空間咯。咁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園林嘅一個位置，屬於朝南向嘅。好，睇下主人房。咁主人房呢一邊咧，好方正嚇。其實咧陣間會講到房中房就係呢一個特色嘅戶型，但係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咧，佢延伸咗出嚟咧，相當於佢又好似多咗個露台咁樣嘅。咁我哋出到嚟呢邊咧，就有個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咁亦都係望翻我哋一個中軸園林。其實樓間距咧都可以嘅啦嚇。OK， 呢個套房嚟嘅。套房呢一邊咧就洗手間非常之闊綽。咁佢呢邊咧就做咗我哋嘅趟門嘅一個設計，乾濕分離。趟門咧幾時候我都覺得係會比推拉門好用好多。我哋最後嚟睇睇特色嘅單位，呢一個就係好靚嘅，又形成咗一個南北對流咁。其實咧，咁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咧係屬於結構連板，喺出邊睇落嚟咧，我哋就好似一個中間有條走廊位咁樣嘅。其實就利用咗呢一個走廊嘅一個位置咧，去整出咗呢一個房中房。咁呢一間房咧 ，Samuel 認為可以作為一啲如果你係中意健身啦，或者係做瑜伽啦，咁你喺呢一度咧擺上啲瑜伽墊女主人喺度做下 gym 或者男士咧可以喺呢一度作為一個居家辦公嘅一個場所。咁或者係有中意飲酒收藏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手辦嘅一啲你嘅收藏室啦，又可以呢一個空間咧係屬於全部贈送，非常之好用呢一個空間。Samuel 亦都係好中意呢一個戶型因為佢呢度咧基本上係贈送咧大概係有30個平方喺度噶啦。
同時咧佢會有兩邊係雙露台嘅。咁而家咧打開咗個窗咧，係形成南北對流，好舒服。你日後可以考慮做乜嘢咧？如果你可以做到呢個封窗咧，即係到時候咧將呢一度咧再封埋個窗，將個地面推平佢，你嘅空間利用率咧會更加實用好多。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同特色嘅一個戶型，屬於零二戶型，但係實際上佢有106平方，3房2廳2衛，只不過又多咗一間房，我哋嘅又多咗個南北對流。目前嘅一個出街嘅一個價錢咧，就去到17000左右嘅一個均價啦嚇。咁但係咧，最終嘅價錢咧，其實大家可以嚟到現場啦，我哋去睇咗一啲單位之後咧，我哋喺營圖置業當中啦嚟講咧，亦都係街景康城營圖置業當中咧，我哋係賣得比較好，出貨咧亦都係出得最多嘅嗰個，所以啲價錢上邊咧一定會幫大家咧去攞到一個最質素嘅價錢，唔怕你貨比三家嚇。OK， 咁我哋咧就嚟睇翻我哋嘅另外一伙嘅一個特色戶型，咁佢屬於01戶型啦。咁我哋一出嚟咧，其實成個屋苑咧都係成個15座啦，佢係分為我哋嘅一個2梯4伙。咁我哋前面咧會有翻我哋一個03同埋04啦，107平方同埋126平方嘅3房同埋4房。咁我哋而家呢一個戶型咧就係屬於01戶型啦。咁我哋攝影師咧就往後退翻少少嚇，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空間。咁佢一入門咧，同樣係子母門一個搭配嘅一個空間嚟嘅。但係我哋呢一邊咧公區嘅區域咧，你係可以自己用嘅。咁呢度咧屬於贈送咗俾大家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玄關櫃啦，或者係鞋櫃各方面嘅一啲放雜物嘅地方啦。咁皆因咧，佢從入門開始咧，呢一邊咧其實係冇位置俾你去做到玄關櫃噶啦。我哋呢一邊咧就會相對於咧會比較側身少少呢一個位置。咁我哋嘅呢一個戶型咧，佢屬於我哋嘅基數同埋偶數層。陣間同大家講，先睇下廚房咁我哋廚房咧呢一邊咧就會做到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啦，係啦，咁呢邊咧亦都係相當好細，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做咗兩邊式嘅呢一個廚房位啦嚇，咁操作台咧亦都係即係我哋叫做係煮飯啦，一個轉身就搞掂。雙開門嘅雪櫃亦都係做咗俾大家，係啦，呢邊咧就我哋做咗一個3扇門，咁佢呢一邊咧進出嘅呢個空間咧，哇好順手喎，街景嘅品質係真係做得好好呵。咁我哋入翻嚟呢一邊咧，我哋正常咧，佢係有一個複式單位，呢個特色就係咁。我哋相對於106平方嚟講嘅話，佢係多咗一間房，但係佢就喺上邊多咗個躍層，或者係叫做複式咁嘅單位。呢邊嘅一個係一個餐客一體嘅一個位置，咁做咗橫廳啦。咁整個一個寬度嚟講嘅話咧，係去到有7米嘅嚇。咁大概呢一邊咧開間咧就有4米4米咁上下。咁嘅一個空間，咁呢邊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啦。呢個係餐廳位嚟嘅。我哋呢一個位置咧，就再做翻我哋嘅一個客廳擺 sofa。咁其實咧，發展商亦都考慮到佢如果將呢一邊咧作為一個背景牆嚟講嘅話，佢呢一個牆咧身咧就會顯得細翻少少啦。所以咧，佢將呢一個背景牆咧就裝咗喺呢一個位置當中啦。咁我哋嘅 sofa 咧就要擺呢一度啦，可能相對於嚟講咧，可能會有少少奇怪。咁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單數啦，同埋雙數咁去理解。我哋而家咧就喺6樓嘅位置，咁佢屬於我哋一個偶數，亦都係雙數層。咁佢呢一邊咧，佢嘅一個露台咧，就主露台咧就會向翻我哋嘅朝南向。咁但係如果佢係單數咧，同埋基數層咧，佢嘅露台咧就會喺北向，就相當於我哋嘅一個疊積木咁樣嘅一個位置，咁話疊上去咁樣，同一座樓佢係屬於一條腿咁樣落嚟嘅。OK， 咁我哋咧就睇翻咁佢15座01嘅呢一個偶數層交付嘅一個標準啦，佢會有2隻咁呢一邊係背景牆嘅一個飾面，咁跟住呢一邊咧就會係我哋嘅基數層，係啦。有2種風格啦，2種色彩咧，可以做到呢個搭配俾到大家嘅。咁我哋上邊咧係大金嘅一個空調啦。咁包括我哋係全屋亦都有裝咗。呢一個同大家講下，呢個係華為嘅。呢個係華為一個主嘅一個控制機嚟嘅。
有咩用咧？咁你即係到時候你買到一啲華為嘅產品啦，或者係智能嘅產品啦，咁你咧從一入屋企翻屋企啦，你話我翻嚟啦，咁或者係出去嘅時候，我出去啦，咁跟住咧佢會有智能嘅一個語音控制所有嘅一啲窗簾啦、電視、燈光同埋我哋嘅一啲就叫做係，反正智能嘅一啲設備啦，電視咧各方面咧都可以一鍵幫你控制關閉或者係呢一個叫做打開嘅。好啦，咁我哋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其實咧佢係有一間房咁一個客房咁樣一個位置嚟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做咗咁樣嘅一個設計啦。OK， 洗手間嘅呢個位置，洗手間咧亦都係乾濕分離㗎，咁啊亦都係中規中矩啦。咁啊實用率嚟講咧係非常之高㗎啦。咁呢度咧就會作為我哋有一間房，呢間房可以作為我哋嘅一個客房去使用㗎啦。同時咧，佢亦都係有翻我哋嘅一個中軸園林嘅一個景觀。咁佢呢邊咧就係朝北向嚟嘅。咁啊，現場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 hello 小朋友，小心啊！咁我哋入翻嚟，話主人房而家嘅採光面好正啊！而家係中午嘅11點半，咁我哋而家嘅採光面咧啱好咧就係射翻入嚟，咁啊又唔係射得好深喎。喺呢一個戶型咧，係非常之唔錯，咁可以作為長輩房啦。如果我哋一個後生少少嘅，咁我哋可以喺陣間上翻我哋嘅2樓，咁呢邊做主人房。同時咧，佢其實咧呢邊嘅飄窗位咧，正常咧啱啱好呢一個位置，佢幫你 book 咗嘅使用率會更加高。我哋嘅呢邊，我哋亦都係做咗套房嘅設計嚇，好乾淨。咁啊，成個啲用料啦，亦都係顯得咧係非常之高級嘅，咁搭配上邊色彩咧，亦都係整體比較溫馨。好啦，咁啊，我哋嘅重點就喺呢一度啦。一上翻嚟就係贈送嘅，咁我哋上方呢個單位大概有成40個方度，40個方全部贈送俾咗大家。呢一個位置可以作為主人房去使用。又或者係可以作為你嘅一啲功能室，我哋喺呢度咧裝翻個影院啦，或者係 KTV 啊，只要你大膽啲，你咁諗，你就一定咁做。呢邊咧就會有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好靚，擺浴缸喺呢個位置，好大呢個。呢度咧可以浸下浴，咁對於我哋香港嘅朋友嚟講咧係非常之友好啊。呢邊咧仲做咗雙洗手盆嘅一個設計，又同時咧亦都有企浴嘅位置，亦都可以有翻我哋一個淋浴嘅一個空間。呢個戶型咧就整體嘅一個格局就係咁樣啦。咁佢嘅一啲價錢嚟講咧，目前佢即係呢一個01嘅戶型咧，會比02嘅戶型咧稍微會平翻，大概係去到500蚊啦。咁就單價均價咧16500左右一個均價，亦即係1650蚊一尺。相對於我哋周邊嘅呢一啲樓盤啦，例如話我哋嘅裕豐啦、中澳啦，咁佢嘅一啲品質上邊咧就一定係好好噶啦。咁同時咧一分錢一分貨，佢除咗貴咁其他咧就真係無可挑剔。無論係從我哋嘅一個入戶門又好啦，同埋我哋嘅一啲電梯啦、園林啦各方面咧做得都係相當之唔錯，非常之靚仔㗎。係啦，咁我哋咧就講翻啱先02戶型咧106平方嘅話咧，就基本上咧冇咩貨㗎啦。咁啊得翻啲幾套啦。如果係想睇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嗱嗱聲聯繫下 Samuel，咁我哋安排到呢個7人嘅專車去到香港接你過嚟去實地去睇睇嘅。咁呢一邊咧就仲有貨源啦，咁其實咧亦都可以過嚟揀嘅。好啦，咁我哋咧好嘅產品咧就要值得等待㗎嚇，收樓時間咧要去到27年嘅3月份啦，咁啊嚟緊可能都仲有年幾2年嘅一個時間啦。係啦，咁我哋嘅基本嘅情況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興趣嘅朋友下方私信留言咯喎。OK，我哋下期再見，我係主持人 Samuel，拜拜。